用唔用手套嘅？如果9個幾銀錢有30對，有幾對啊？有15對嘅，你哋買唔買？為咗6毫幾紙一對。冇錯。呢個質量好靚嘅，你買唔買？如果買嘅話，我同佢講18蚊一盒嘅。我而家講到9個，你哋有幾多人要？我同佢講下價，因為佢清貨。你有洗碗機你就唔好買啦，因為佢質量好靚嘅。佢就係咁樣啊。冇錯。就係咁樣可以用幾次？呢一次6毫幾紙啊？9點啊嘛，15對啊嘛。嗱，15對9蚊幾，為咗幾錢啊？嗱，你哋要嘅，我依家同個品牌方講，叫佢清貨。0.63啊。6毫3紙一對，你抵到你爛啦嚇！洗碗嘅，而家天氣咁凍嘅，你幫我上，因為佢得100份，得110幾份啊，好似係冇異味，上咗咯喎，1、係呢個質量2、3上。係上咗啦，佢一袋咧裏邊有30隻嘅，咁你如果你係即係一次過用2隻嘅話咧，你就等於用15對啦。咁15對嘅話咧，你唔係話用完你馬上掉咗佢，因為佢比較加厚嘅。佢可以加厚嘅，佢用好多日嘅。你6毫幾紙對，你搞衞生就得噶啦，冇垃圾袋啊，冇垃圾擺乜柒啊？冇錯。好快嘅喎，啲人係咪有冇人拍緊啊？冇拍你快啲講喎，俾人拍鳩柒晒冇嘅咯喎。有拍緊，因為佢呢個質量非常之好嘅，而且同埋咧，你係唔係話淨係用一次就抌咗佢，你可以用幾日再抌嘅，因為佢呢個厚啊，攞嚟洗菜啊、切餸啊，冬天啊，好好用啊！因為而家我哋準備冬天啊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冬天嘅時候咧，我哋掂得水多咧，容易爆拆。冇眼貼啊，係啊，掂得疏容易爆拆。你睇清楚喎，個質量好靚嘅喎。嗯。好靚，好靚，好靚，靚好靚，好靚，好好啊！幫我上埋個雪連貼佢，短嘅你唔好買，因為佢抵，一句話抵，好鳩撚柒抵，就係咁簡單。阿櫻桃姐連你做乜嘢咧？櫻桃姐阿朱海妹，你叫我連你做乜鬼？我連咗你幾次啊，朱海妹。小賢姐姐，我想問你帶咩好嚟㗎？你拎住嗰個中碼。手機有問題。中碼。中碼得唔得啊？我哋。我唔知你隻手有幾大喎。你帶俾我睇下。我乜應該中碼得啦？唔該你嚇。好抵啊！話俾你知，因為佢清貨先咁平啊，佢質量好靚㗎。好唔該曬，小賢姐。9個半喎，你買乜鬼啊？好唔該曬，拜拜。嗱你快啲買喎，唔得切冇㗎啦喎，等下清倉喎。有幾多對啊？你呢個？16對，15對，15對，15對喎，抵到你爛啦嚇！你哋自己拍喎，冇庫存就冇啦，拍到冇庫存啦，因為佢俾我清倉㗎，福利品嚟㗎，福利品啊！你攞嚟洗乜嘢都抵啊，洗乜嘢啊，洗乜柒都抵啊！